好，弟兄姊妹早晨。感謝神讓我哋今日喺當中係一個感恩嘅崇拜。我哋上年11月呢個感恩節嘅時候咧，就有一次感恩見證嘅時候，聽到弟兄姊妹嘅見證分享都好深受感動。咁其實咧，認識大家日子越耐咧就過去呢半年咧，聽到好多弟兄姊妹嘅經歷。聽到弟兄姊妹嘅見證，其實原來我哋如果留心去聽呢，有好多故事、好多見證可以去從當中去得到鼓勵嘅。咁所以盼望弟兄姊妹都唔好吝嗇，即係同弟兄姊妹分享神喺你生命裏面嘅作為，以至即係讓弟兄姊妹從你嘅生命裏面睇到神嘅信實其實幫助我哋更加去信靠神。跟隨主一生嚟到去侍奉神。咁我做一個見證咁琴日咧係阿黃太嘅安息禮拜。咁大家都知道呢兩日都落雨係咪？天氣報告話係100%落雨。咁事實上咧，我哋去到即係呢個安息禮拜嘅場地咧，都係落緊雨微微雨。咁但係咧，當即係準備要去到安土禮嘅時候咧。就雨就慢慢停落嚟嘅，而且出太陽即係弟兄姊妹當中亦都有啲分享，佢哋已經搏命祈禱咧，即係求神保守能夠停雨能夠呢個安息特別入土禮喺戶外能夠順利進行。神就係咁奇妙但係之後咧，當我哋離開嘅時候咧，又落翻大雨所以神有時就係俾一個最好嘅時間。神真係看顧住我哋，就好似頭先經文講神係美善係良善信實。咁所以就係咁簡單一個小小嘅經歷，你就睇到神係幾咁奇妙所以唔好睇輕神喺你生命裏面所做嘅工唔好話即係好小事，好似唔值得講。其實唔係，我哋上個禮拜睇嘅創世記，佢講話神所做嘅太陽、月亮係一個記號係一個咩記號呢？你冇每次見到個太陽都睇到係神嘅創造，亦都係代表神嘅榮耀。你會唔會睇到係一個記號？即係記號係代表咩？提醒我哋，就好似我哋揸車要睇到啲記號，識得點樣揸，按住嗰個路嘅指示係咪？神俾太陽喺當中。聖經話係一個記號，就提醒我哋呢個世界係神所創造。每次見到太陽出嚟嘅時候，你應該諗起係神嘅創造，而且睇到神嘅榮耀。盼望今日呢個聚會呢，我哋都係一齊咁樣去經歷。上次我哋話希望我哋每次入呢度門嘅時候你帶住一個咩咁嘅心情？太多帶住好多掛慮仲諗住。有啲乜嘢未做屋企可能有啲嘢要維修或者諗一陣間食飯去邊度食即係可能諗好多嘅顧慮。但係呢，嘗試放低呢一切入嚟呢度門嘅時候呢，就帶住一個感恩嘅心嚟到稱謝神嚟到讚美神所以我哋好好呢，我諗我哋可以耐不耐咁樣去重溫咁特別詩篇100篇呢，係俾我哋一個好提醒，做一個感恩嘅人。特別我哋話家和四則係咪？要多感恩我哋要學做一個感恩嘅人，感謝上帝同埋要讚美上帝。咁所以咧，當我哋弟兄們上台去分享嘅時候咧，可能我哋講故事或者講我哋生命嘅經歷咧，有好多細節嘅地方但係因為時間有限咁所以請我哋留意個重點就擺喺你所講嘢。係希望能夠榮耀神。另外就好似一塊放大鏡人透過你所講嘅説話咧，就好似能夠放大鏡睇得清楚神嘅作為咁所以亦都希望係能夠討神嘅喜悅所以弟兄姊妹可以按住呢3個嘅焦點嚟到去分享神喺你生命裏作為，然後將榮耀歸俾神。咁好多時候嘅見證會咧，就係你等我，我等你，係咪？
咁如果你已經有感動咧，咁你唔需要等到最後嗰個嘅，咁你就把握機會咧先上嚟，咁然後等即係後面嘅弟兄姊妹可能因為聽到你所講而受感動咧，先至上嚟。咁所以請有預備嘅、有感動嘅先上嚟同弟兄姊妹分享。好，將時間交俾大家。OK， 感謝主。我因為我而家揸緊嗰個車咧，咁咧就點講咧？應該咧就一開始嗰時咧，因為而家落雨咧，成日都早輪好落雨嘅。咁我架車咧又驚，哎呀我架車點咧？做咩突然間停咗？一陣間就唔知點算。即係其實我好怕呢架車咧泊喺有兩條 lane 咁啦，喺呢個紅綠燈，我心話，如果希望唔好停喺個紅綠燈嗰度，一停喺紅綠燈嗰度咧，咁啊轉咗綠燈啦，哎呀又着晒嗰啲燈啊，裏邊一盞燈着晒，哎呀我話死啦，都唔得點啊，都唔知點啊咁樣。咁我女話你閂咗佢再開，咁咧然後行啦咁。咁我聽我女講係咪得啊？因為我未試過，因為咁我話好感謝主，真係足之行咯喎。行咗之後，咁我話我架車都係要換油啊之類咧，又走去換油，走到去車行度換油出嚟咧，咁佢話得啦，搞掂晒咁。因為嗰個人咧同我揸過一輪嘅，咁我話咁啊輪到我，佢俾交錢啦。又俾佢換咗啦，我咪開啦，一開又死喺中間，停喺度，點算？咁我又閂翻又開啦，咁後尾我 back up 嗰個門口嗰度 back 喺度，咁啊停喺度閂咗佢，跟住嗰個車行咧就喺我隔離，我就去我架車又着咗啦，點算咧？我唔知點算啦，係咪？之後咧佢就話。佢又講，我又我講啦，我同佢講英文，佢又唔明我講。咁之後咧，佢話：咁我話佢講極都明咁，後尾揾個中國人嚟同我傾。佢話：你架車咩事啊？我唔知啊。佢話佢開咧就得，我開咧着晒燈，都唔知點算我話。佢話不過咧，咁我話你跟我嚟上我架車，我話咧我開呢個隔離起碼都定當啊，係咪？因為叫佢話 OK，佢又同我講喎。咁其實你架車咩事？我唔知啊，我嚟呢度換油。佢話換油就係換油咁講，佢乜嘢都唔理嘅咁。不過我咧就換咗嗰個電啊，話俾個師傅聽。佢話佢話可能你嗰個係舊版，即係裏邊嗰個舊電嗰個係舊嘅，你換咗個新嘅接唔上咧，可能係。咁佢話可能嗰個原因啦。咁咧到佢話嗱架車係咪好震咧？我話係。咁你要即係彎一輪咧，然後先至即係嗰個車冇咁震咧。佢話而且你睇嗰個速度咧，你係睇1，之前咧就可能係冇到1嘅，即係0嘅。咁即係接唔到。我話感謝主啦！我真係要揾到呢個師傅解釋俾我聽，知道原因咧就係喺嗰度。我話感謝主啊！真係好多謝。咁我叫個師傅坐喺我隔離，我翻到屋企，即係好近，兜個屋企。佢話你得未啊？我話你都唔好落車住，仲要坐到我翻到屋企喺個麥當勞，我近隔麥當勞，我喺嗰度。我話嗱，佢話你得未啊？我話得啦，我知道咩原因啊嘛。咁我咪即係好感謝啦。咁後尾我話嗱，我話如果你要差傳我錢咧，我可以俾你，因為呢啲嘢好難講係咪？佢公司話差住你，佢哋要俾。我話如果你差住你揾我啦，我哋 call 我電話啦，我淨咁講。咁跟住佢話唔會差住你嘅，佢話因為咧呢啲係另外嘅事，係唔關你即係換油啊嗰啲咁嘅。咁我唔明，佢話我知你，咁我話你知道點同你公司講啦咁佢話我知道點講。所以我好感謝主俾我有個機會。
哇！真係好感謝，因為車咧，我而家都好驚㗎，過嚟要 warm up 一輪。琴日落雨啦嚇，哎呀要出去攞藥，哎呀我都已經，哎呀我話神係好，你真係幫我真係揸嗰架車出去，我其實都好擔心嘅，即係有落雨，咪出去嗰時又冇雨，哇攞完藥，哇落大雨，哇好大雨翻屋企啊要，咁我冇辦法，都係要靠主俾我平安翻到屋企。咁我老公見到我翻嚟，我話你成身濕晒，我話係啊冇辦法，一落雨。都感謝主，我今日可以做呢個咁好嘅見證，多謝多謝。早晨，我想講少少下我尊主為大感謝，即係呢個討神喜悅少少嘢先。講下我點解會今日以前我嚟過呢個教會嘅，聽到啦嗬。咁我點解會又再翻嚟教會咧？一直喺呢個疫情之內咧，咁啊喺網上都會係行嚟行去嘅，咁啊神啊感動我，佢話翻屋企啦你，佢話你唔係時候翻屋企噶啦，咁我翻屋企啊，咁我喺度禱告，翻邊個屋企啊？咁我係喺千路嗰度嗰個開會噶嘛，我個教會嗰度，我好成日想翻去黃牧師度，成日想翻，但係我老公阿梅生咧，嗱講起梅生真係要多謝梅生。因為神石叫我翻屋企，我真係好想翻去，但係我冇同佢講。點知原來我話翻去邊度好咧？原來佢又喺度靜雞雞嚟揾呢個教會喎，揾咗一次都話：哎呀冇開到啊！咁我又唔出聲啦。我心話我又禱告，又同神講係嘛，係時候翻屋企㗎啦你。咁我咁啊到再過多一個禮拜，我話唔係啦，阿梅生話唔係啦，都係嚟呢度睇下啦。結果又嚟到睇咧，真係有開喎。咁我仲有一個驗證咧，就話神話同我講，佢話神啊，你翻嚟嗰個教會咧，神係早已預備咗一個牧師，即係將呢個教會咧興旺。咁我梗係要驗證噶嘛，係嘛？當我嚟咗幾個禮拜之後咧，真係驗證到我哋有一位擔當嘅牧師，真係很擔當。因為嗰個 Kathy 姊妹喺台上，我最記得佢講嗰個見證，講到流淚，真係好開心啊！能夠揾到呢位牧師翻嚟，咁我同神講：我係啊，我話呢位牧師真係好擔當㗎，但係嘛 Amen 啊，真係好開心。咁啊講一個最少嘅見證，真係好似牧師或者係少少嘅見證，神都會看顧。年3晚嗰日，好凍啊！我個仔車我同我先生兩個去食飯。翻到屋企11點幾，差唔多12點。咁我哋冇車揸出去咁啊，當然冇揸 remote 啦，係咪？嗰度門壞咗喎，你點算得咁凍？即係喺嗰陣嚟講咧，我哋嗰度咧，如果你冇鎖匙，要等個半鐘頭先至可以開門俾你翻入去嘅。凍到咩咁啊？梅生話：佢第一時間用佢自己嘅意念啊，唔驚啊，老婆，我擒入去開門俾你。我話唔得㗎喎，我話唔好咁樣啦，我聖靈為我好擔憂㗎，係嘛？佢話邊有咁夜有啲阿婆阿公出嚟開門俾你啊？係咪啊？行公園，咁我一味行一路咧就話：我神啊，你話過㗎，你叫 Kitty 有咩事要企喺度站住，你必看顧我㗎嘛，係嘛？我話你老呀，我話神啊，你要救我先得㗎。去到個閘口度，佢都話要擒入去，我唔好擒啦。我話神有時間㗎，點知一陣間望到佢最入有個阿婆，唔係好奇。嗰個阿婆咧就佢個仔載佢翻嚟嘅，食完飯。佢咧本嚟就翻得上樓，佢話要等個仔我架車行翻出去，佢先至走。我話唉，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即係我
真係好見證，就話神少少嘢都看顧我哋，我又好多謝咯，真係就感恩咯。等日後有好多啲好感恩嘅，我都可以分享啊，多謝。非常之好啊，同我哋分享。我係 Betty 啦，大家都識我啦。咁上次感恩節我冇同大家分享感恩，但係呢幾個月咧，我真係有啲同大家分享生活上嘅感恩。咁大家唔多唔少都知道，我先生阿 Johnny 啦，咁佢跌親啊嘛，咁佢唔係真係跌親好乜嘢，但係扭傷咗啦嗰個腳，咁咧就要養傷啊。咁啊佢咧就不經不覺咧就已經3個月。咁大家都知道我哋兩個咧就好似火星撞地球嘅有時。咁呢3個月咧，因為我係退咗休啊，咁由朝到晚都對住佢，地方又唔係好大，得9、6、8尺嘅屋嚇，我去邊度走咧？咁弟兄姊妹咧都好知道我哋兩個咧有時真係好嘈啊咁樣，但係佢哋都好擔心我。相信弟兄姊妹都有為我祈禱。你兩個唔好哇，真係見新聞啊咁。但係感謝神喺呢幾個月咧，真係好奇妙。其實好多人都話 Betty 啊，你性情都幾溫和，好似係。原來咧生活上嘅壓力咧，有時令你咧真係會改變㗎，弟兄姊妹真㗎。咁咧我呢幾個月咧，真係神咧其實係教導我學識溫和。我唔敢講係溫柔，但係要溫和。咁和諧喎，咁溫柔啲啦，少少啦，咁就即係悉心照顧佢。咁你都係同大家分享咧。喺我性情方面咧，真係神真係喺度調教緊我。我都好多謝藉著佢嘅受傷而令到我哋兩個咧喺性情方面都有改變。咁同埋咧我代表佢講啦，佢話即係同我講聲多謝神。喺呢幾個月咧，佢脫離咗佢自己嘅壞習慣，就係食煙。咁喺食煙嚟講咧，好。即係好多謝神，我同佢講，我哋兩個其實咧後期咧，即係都好自動啦，就係兩個一齊祈禱啦，或者佢自己祈禱成日同我講話，我有祈禱㗎，知道食煙唔好啊，不過戒唔甩啫嘛。咁而家咧就即係藉著今次佢嘅受傷啦，真係作一個好見證，就係佢喺佢嚟講啊，我嘅唔係話食到煙就係冇煙，唔係，即係佢自己真係戒甩咗。咁真係好多謝神。咁同埋討神嘅喜悅咧，就我要學溫和啦，我要學喺近日咧呢幾個月咧，亦都感謝神俾我真係喺追求認識神，更加去追求佢，更加親近佢。過去以往雖然我喺呢個教會好耐，但係時常都識得㗎啦。我明㗎，我學習啊，我學習緊。但係我覺得呢幾個月係直情好迫切地催我去學習，亦都係調教緊我對神嗰個侍奉嘅心。咁我亦都喺呢度同大家講，真係好多謝神，亦都希望神繼續用我啦。保守我，同埋我聽日翻香港，亦都求神保守我平安嘅腳步翻去香港，亦都平安腳步翻嚟嚇。咁下幾個月再同大家講下感恩嘅説話。Thank you。Hello， 我係阿 Kim。阿飛，你咩啊？感動就出嚟啦嘛，係咪啊？係啊。咁其實咧，點解我會出嚟講咧？其實我就好衰啊！我咧12月份咧，咁我就其實冇咗嘢做，因為阿婆就過咗身，因為我做咗7年嘅份工，咁佢就過咗身。咁當時屋企個
個月都 OK 嘅，12月份都 OK。因為佢過咗身之後，其實佢屋企人俾咗封利是我，即係仲要喺喪禮嘅時候俾咗封利是我。咁啊，佢話等你即係你呢個月你休息下啦，唔好做咁多嘢啦咁樣。咁其實我都擔心噶嘛，你一封利是咁即係可以捱到1個月嘅。咁嗰個月其實我好輕鬆嘅，我完全唔急去揾嘢做，因為我有錢交租。咁後尾到月中咁上下啦，我就開始要揾嘢做咯喎，即係我比較唔係咁容易揾嘅，係啦。咁我當時我就覺得我開始急啦，開始騰啦。咁我就去，即係有啲人 push 咗話，你去邊度見工啦？去邊度見工啦？咁其實因為我個 working permit 咧，我2月初我就到期。咁其實有人話嗌我，你試下去 Monty 邊度一間藥廠去見工。其實嗰個地方我都唔識嘅，都死衝，算啦去啦，因為我真係有啲急。咁啊去啦，去到爭啲我入咗 freeway 口我都好驚。咁去到失望，人哋話我哋呢個月唔請人啦，你下個月先嚟啦咁樣。咁我話 OK， 咁然之後我就問，即係我用咗好多方法去 check， 究竟我 working permit 可唔可以 extend 咧？我可唔可以轉任何身份去轉咧？其實當時嗰刻我試過好多方法，都覺得係冇啊。咁我嗰刻我就會覺得我急嚟做咩咧？我所有嘢我自己好努力去做晒，我亦要做嘅嘢，要問過晒嘅嘢，其實都係冇嘢可以做。咁嗰刻我就放低心，好啦，神我就交俾你啦。即係嗰刻我就覺得我全個人係完全放鬆晒，係啦，即係我會覺得我真係完全去倚靠佢。嗰刻我覺得好得意，你係好騰嘅時候去揾工，然之後突然之間你係完全100% 放低去交俾神，好願意。咁 OK 交俾神。咁然之後，咁當時其實我後尾都有一份工做緊嘅。咁然之後就好偶然嘅機會，阿容太啊，大家都識阿容太，唔知佢有冇聽緊呢個見證？佢成日都話我夠鐘我就聽啦。其實咁巧，其實阿容太個新抱嗰日就打電話俾我，不如見下面啦，約下食飯啦。不如23號啦，我過嚟啦咁樣。咁我就話，我唔得應承你住喎。我話因為咧我而家揾緊工啊，我隨時有工做咧，我就唔會同你食飯噶啦。即係我要做工。咁我話不過暫時我未揾到。咁佢就話：咦，你而家揾緊工啊？不如你嚟照顧我奶奶啦，好唔好啊？咁我話：咦？我話都 OK 喎，咁樣我可以即係暫時咧。通常因為佢嘅工只係得我4個鐘啊嘛，咁其實係唔夠我生活噶嘛。咁我話好啦，我暫時做住先啦。即係但係我都唔 promise 你我可以照顧到幾耐，直到我揾到工為止啦。即係然之後我就會覺得係啲工嚟揾，即係會揾我，即係我係揾唔到工嘅，係啲工嚟揾我。咁後尾到即係我又會做另外一份 part time 咁樣啦，2份都可以即係勉強過得到活啦嚇。咁突然之間又會覺得，唉，即係咁樣都好似唔係好夠好長遠咁樣咧，即係始終唔穩定啊嘛。咁我就即係突然之間會有個心話，不如去讀下書啦。咁然之後咁巧咧，2月頭咧我就收到阿拜登嘅消息，話我可以 extend 2年嘅 working permit 啦。於是乎我就完全我放鬆晒，即係會覺得哇，神真係為我預備咯。其實我就算我點講，其實都係冇用，都係要交俾神咯。咁而家變咗我就覺得好啦，即係好感謝神咯。其實神係真係會為你而開路咯嚇。佢閂咗扇門，另外一扇門就會為你打開咯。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大家真係唔使驚咯，神係會為你哋鋪路咯嚇，係咁啦。
好，弟兄姊妹，特別網上弟兄姊妹咧，可能即係冇機會直接講啊，所以即係如果網上弟兄姊妹咧，你有感動啦嚇，咁你可能可以透過短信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可以有人代你去讀你嘅短信嚟到同去分享，因為就好似頭先阿 Kim 講，可能容太喺度睇緊啦，啊，咁有啲弟兄姊妹係有感動會好想講，不過因為佢唔在場啊嚇，咁所以可能網上弟兄姊妹可以咁樣。咁嗱而家咧就都大家好想早啲食飯係咪啊？嚇，咁啊唔會有壓力㗎嚇，即係唔係因為好得意嘅，即係神感動你嚇，好多時候就係你過咗之後你先會後悔嘅，即係話啊完咗啦，哎呀早知頭先即係應該出嚟講啦嚇，啊即係有一種催逼，但係就覺得即係基於唔同原因啦嚇，即係有啲人唔中意企喺人面前講。我記得我喺德州侍奉教會就係咁樣，我哋有位姊妹咧，佢講得好清楚，我好想講，但係我好怕企人面前講。咁後來我哋話啊，我哋如果你真係怕企人面前講唔緊要，可以俾你坐喺度，我哋遞個咪俾你嚇，都得嘅喎嚇。咁所以如果有咁嘅頂住你真係好唔想企喺人面前咧，呢個咪就好處就唔係 wireless 啊嘛，可以遞到俾你喎嚇。咁所以但係其實有一個好特別嘅，即係當我學即係點樣去做見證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中國人講啊，即係你得到恩惠，我哋正常會回報係咪？即係你覺得欠咗一個情係咪？欠咗人一個人情。你有冇諗過原來當神做咗啲嘢去幫助你、俾恩典你嘅時候，你唔去回饋，唔去述説，你係欠咗上帝嘅榮耀，你係剝奪咗神嘅榮耀。呢個其實從呢個角度去思想咧，其實相當嚴重嘅喎。即係你欠任何一個人都還好，你欠上帝咧，嗰個就好大件事喎。咁當然嗱，其實點解咁講咧？即係呢個都係我自己學習，即係話，即係當我哋得到上帝恩典嘅時候，即係話俾人聽咧，其實唔係自己有啲乜嘢好想人去稱讚自己，而係好似一塊鏡，你講完出嚟反照咗，讓人睇到神咁樣咧，你係為神做咗啲嘢，係幫人去更認識神，能夠睇到神嘅榮耀。當然從另一個角度就係你亦都即係還咗呢個即係上帝俾你嘅恩典就好似我哋人都會咁樣做咩？你欠咗人哋嘅人情，你都會揾方法去還係嘛？咁更何況我哋得到神恩典，我哋把握咁嘅機會去為神去述説，去歸榮耀俾神，係理所當然嘅。咁所以嗱，時間無多即係如果一陣仲有幾位嘅，我哋會等你。但如果唔係咧，即係我諗我請阿財咧過多2分鐘，如果都冇人上嚟咧，我哋就結束啦。好。
喺呢度代阿黃太嘅家人去對教會有啲嘅表示，好多謝弟兄姊妹，特別喺黃太過去患病嘅時候不斷為佢祈禱，又有機會去探望佢，再加上最後喺醫院嘅時候有弟兄姊妹去同佢道別。咁黃太嘅家人，特別佢嘅女兒同我哋表達好多謝弟兄姊妹對佢嘅家庭嗰種嘅幫助，對阿黃太嘅照顧，同埋對阿黃太過去有機會喺我哋教會能夠同弟兄姊妹有團契有生命嘅交流。特別琴日喺呢個安息禮拜裏面，佢個女分享到黃太原來以前都係拜神嘅，都好迷信嘅，直至到09年去信耶穌，係佢生命嘅改變。佢嘅家人特別佢女講，睇佢洗禮受浸嘅時候，睇到佢好開心，生命一個好大嘅改變。咁亦都讓即係黃太嘅家人即係一齊有機會去認識主。咁所以佢特別都係即係多謝教會即係喺黃太嘅人生路上面，即係有機會亦彼此認識，同埋即係讓佢喺神嘅恩典裏面去成長。咁都將一切榮耀歸俾神。好，將成交俾阿財。